個人去廁所。喺我讀初中嗰陣，有一件事我好諗唔明白嘅，就係同宿舍嘅兩個女仔係一定要約埋先敢去廁所嘅。而就喺前幾日，其中一個女仔同我講，佢同佢男朋友分咗手。我真係好驚訝，因為就喺3月底嘅時候，個女仔生日，佢男朋友先送咗好多禮物同埋鮮花俾佢。個女仔話，其實佢同男朋友已經有好多睇唔慣對方嘅地方同埋矛盾噶啦。佢男朋友仲要同佢講，其實佢一啲都唔中意過生日，仲覺得個女仔送俾佢嘅嗰啲生日禮物都好似垃圾咁。呢一句說話就好似掙爆呢一隻大笨象嘅最後一粒米。為何人蠢到做什麼都要一雙，明明離譜到彼此間對方不想。後來呢個女仔叫嚟咗一部貨拉拉，將留喺前男友屋企嘅幾箱嘢都搬走咗啦。而當一隻叫做矛盾嘅大笨象越養越大，最終有一日佢都會掙爆間屋。你我之間哪怕像約早些說穿他，就早些去休養。其實你一早就可以自己去廁所噶啦，係咪？